順德聯誼總會擁有中學以培養學生多元化發展為宗旨，培育學生體藝發展。今年學校帶領管弦樂團一行超過60位音樂精英學生參加聯校音樂節大匯演2024，同聯校聯合演出，外界一致好評，值得驕傲。同時，今年老師帶領學生參加全港學界狀元爭霸戰2024，獲得卓越成績。同學分別勇奪14金、10銀以及4銅嘅佳績，其中於中二英文科以及中三數學科奪得狀元，中二英文科、中三英文科以及中五中文科奪得榜眼，中四中文科以及數學科奪得談話。學校同老師更加獲得狀元學府大獎以及狀元知識大獎嘅學界殿堂級獎項，絕對實至名歸。而家就有請譚莊寧校長分享下培育學界精英嘅理念啊！大家好，我係順德聯誼總會雍幼中學譚莊寧校長。雍幼中學創校至今已經24年，我哋嘅辦學宗旨係提供優質嘅學習環境，以無微不至咁樣關愛教導我哋嘅學生。我哋深信每一個學生都係擁有獨特嘅才華同埋潛能，所以我哋多年來都係秉承多元發展嘅理念，為學生提供廣闊嘅學習機會，讓到佢哋得以自由探索個人嘅興趣，發揮所長，增強自信，讓到佢哋喺各自領域裏面係能夠茁壯成長，發光發亮。喺學術發展方面，我哋非常重視語文嘅學習，希望所有同學都能夠掌握良好嘅兩文三語能力。我哋透過多種嘅校內校外活動同埋比賽，例如中英文辯論、演說、話劇，讓到學生喺實踐中提升學生嘅語文能力同埋表達技巧。又例如，我哋都了解小六升中嘅同學喺銜接方面要好好咁樣處理，因為好多時候小學都係以中文為教學語言嘅，升到中學嗰陣時候對於學生嘅英文能力提升咗唔少。咁所以我哋喺初中裏面就推行積極嘅學習圈，先行喺主科方面，我哋透過唔同嘅學習嘅主題同埋活動，希望喺一個同儕嘅互相影響底下，同學能夠掌握學習技巧，提升語文學習興趣，積極自主學習。初中嘅各級其中一班係以普通話去教授中文科，咁即係話係普教中，從而係提升學生嘅普通話能力。針對資優嘅學生係需要參加唔同嘅有關語文比賽之外，亦都需要擔任一個語文大使。我哋會提供平台俾佢哋係展現才華，例如喺唔同嘅典禮裏面係進行一個演說，擔任個小司儀。呢啲都係能夠提升學生嘅自信，繼續努力咁樣學習語文。除此之外，要學好語文係必須要培養學生持續自主學習嘅能力。咁我哋亦都會運用電子教學嘅資源同埋設備，例如喺優質教育基金嘅支持底下，我哋將圖書館改建為 STEAM 嘅圖書館，讓到學生喺科技嘅輔助底下，靈活咁樣掌握知識，激發咗佢哋學習興趣，同埋培養佢哋自主學習嘅能力。我哋嘅團隊係不斷追求創新，我哋係跟隨社會同埋教育嘅發展脈搏，特別係 STEAM 嘅領域，我哋都好開心得到雍副校監嘅支持底下，我哋喺2008年已經開發 3D 動畫課程，呢個係成為全港首創，係將 3D 動畫課程係納入初中嘅常規課程。本校早前亦都有幸同警務處合作，共同策劃同埋製作防騙嘅政府電視嘅宣傳短片。短片裏面嘅題旨都深入民心，咁同學都覺得好有自信心。多年來，我哋係培養咗唔少優質喺科技創新發展嘅同學。上年度更有同學憑住出色嘅電腦動畫課程嘅比賽，成績非常優秀。通過學校推薦直接錄取計劃，喺文憑試放榜之前亦都成功獲得香港浸會大學傳理系學院取錄。呢啲都係充分我哋嘅學生係能夠得到公眾嘅認可。而我哋嘅學校亦都係了解咗人工智能亦都係一個大勢所趨，需要積極去培訓我哋嘅學生同埋老師。所以由前年開始我哋嘅初中已經增設咗人工智能嘅課程。上年度已經喺唔少嘅科目裏面係試行利用 AI 去教學，例如中文科、英文科，同學嘅上堂嘅反應都十分熱烈。本年度我哋亦都喺初中裏面係推行一生一數字人計劃，主題係為生成 AI 歷史人物。同學係需要利用歷史人物嘅背景嘅學科知識，扣連教育局嘅12個首要價值觀為主題，
生成 AI 歷史人物。喺計劃裏面咧，同學需要貫穿知識、態度、技能，以至咧係培養學生嘅正向價值觀。學校推行 STEAM 嘅教育、資優培訓同埋生涯規劃呢啲狀況，我哋將會繼續咧去培育更加多嘅香港未來創意工業嘅人才，迎合未來發展嘅需要。我哋同樣重視價值觀教育。本年度咧，我哋係以積極堅毅為主題，鼓勵學生喺面對挑戰嘅時候要保持積極嘅態度，並以堅毅嘅精神克服困難。因為我哋深信積極向上嘅態度能夠引領學生迎接未來各種嘅新挑戰，以堅毅成為佢哋嘅進步、追求卓越嘅基石。我哋提供咗唔同嘅舞台俾學生發揮所長，積極咁樣鼓勵咧同學參加不同類型嘅活動同埋比賽。例如喺學術層面方面，同學喺連續3屆嘅狀元爭霸戰比賽裏面咧都獲得唔少嘅獎項。喺科技方面，喺全港、全國甚至全球嘅比賽都獲得唔少嘅獎項。喺活動方面，同學喺元朗區嘅校際田徑比賽裏面咧，同時間係獲得男子、女子全場總冠軍。管弦樂團亦都喺聯校嘅音樂大賽裏面咧係獲得金獎呢啲等等。而我想講喺音樂方面，我哋嘅學校咧同時擁有3個不同嘅樂團，包括管弦樂團、步操管樂團同埋中樂團，算係全港少數嘅學校咧能夠同時係提供3種唔同嘅樂團。除此之外，喺價值觀教育方面咧，本校咧係成立雍中義工隊，每年每一個同學都係需要咧參與義工服務。透過服務，不但咧係提供更加多嘅機會，讓學生咧能夠回饋社會，培養學生承擔嘅精神，亦都能夠咧係發展學生嘅溝通技巧、領導才能、團結合作精神、解難能力等等。除咗活動之外咧，本校咧亦都係從課程中咧係灌輸價值教育。剛剛嘅1星期咧，我哋都有幸係獲教育局嘅邀請，向其他學校咧係分享從課程中實踐價值教育嘅策略同埋係經驗。大家好，我係順德聯誼總會雍幼中學中3級同學李安玉。Hi everyone, I'm Elisa. I would like to share some ideas of learning today. First, I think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students have to do in English learning process is time management. Making an efficient timetable as well as a well-organized to-do list are useful. Both of them can help you understand your current learning situation and learning level. Moreover, writing self-reflection regularly, let's say once a week, to mark the mistakes or remarkable points after studying is also a good method. In addition, discussing with others, such as your friends or teachers, not only enhance the passion for learning, but also strengthen your communication skills. Interest is the best teacher. Try to find some English materials you're keen on and immerse in it. Practice makes perfect, so just keep practicing and you will make it. 大家好，我係順德聯誼總會雍幼中學嘅中4級鮑李彤。首先感謝香港狀元爭霸戰嘅主辦單位，俾我呢個機會參加比賽，讓我喺呢個比賽入面奪得狀元呢個獎。我覺得數學唔單止係一個學科，佢更係一種思維方式。數學教識咗我邏輯分析，讓我講嘢嘅時候更加有條理，同埋佢讓我學識咗堅持堅毅。最後，我都深信咧，每一位同學咧就好似幼苗裏面咁樣，需要精心咁樣照料同埋呵護。我哋學校係透過多元發展嘅機會，運用創新嘅教學嘅方法，以培養咧係未來嘅領袖同埋優秀嘅人才。我都想借呢個機會咧，向即將離校嘅 DSE 應屆學生，要抱住雍幼中學堅毅積極嘅精神，遇到困難嘅時候迎難而上，努力學習。只要有呢一種精神，DSE 一定成功。